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正紅置業嘅肥仔 Q 啊！大家好，我係 Leo 啊。係啊，Leo 哥啊，今日咧我哋睇邊個樓盤咧？哦，今日係咁樣嘅粉絲朋友，我哋今日係睇我哋高鐵站板塊吓，臨鎮新城。咁呢個樓盤嘅話，依家係叫做碧桂園中信臨鎮新城。點解個名有啲少少奇怪咧？因為咁樣嘅呢個樓盤嘅話咧，最早13年開發嗰陣時係我哋嘅國有企業啊，中信地產開發嘅。係收尾嘅話到15、16年啦，中信地產佢就退出咗房地產行業。咁就俾碧桂園收購咗啦。係啦。咁我哋今日睇緊呢套單位，點解由我同阿 Q 兩個人過嚟咧？係因為呢套單位大，我一個人介紹唔嚟，要兩個人先至介紹得嚟啊。咁睇房嘅情況之前咧，我哋先同大家大概簡單介紹下依家我哋所處嘅位置。呢度嘅話就係我哋中信新城嘅大門口啦。咁我左手邊呢一邊嘅呢條路就係叫做興國路。咁呢度就可以直達到我哋惠陽高鐵站噶啦。咁呢條路到高鐵站只係3公里左右個距離，你打個滴滴都唔使10蚊雞啊！滴滴到呢度亦都係5、6分鐘就 OK 噶啦，非常之方便。咁我右手邊呢條路直達過去，左轉就係去到我哋惠陽嘅老城區。老城區嗰邊有沃爾瑪超市啦，我哋嘅好易多啦，同埋我哋嘅商業街啦。惠陽嘅老城區人氣就非常之旺嘅。咁樣講翻小區入邊呢度啦，其實我哋都可以睇到我哋背後呢啲商鋪啊，有華潤超市啦。已經係全部開晒噶啦，係啊，咁我哋再轉過嚟對面呢一邊嘅話係啱啱交樓嘅新嘅一期，咁呢邊有零食超市又有啦，啊，湖南嘅雙水館又有啦，吓嗰邊啲我哋客家特色啊，八刀通呢啲都有噶啦，咁同埋呢度只係我哋商業嘅一部分吓，咁我哋呢一期嘅話咧，樓下喺背面因為有個小區嘅出入口比較多，其實喺我哋呢個屋苑嘅背後嗰度仲有一條美食街，啊，平時嘅話。我哋嘅業主朋友喺呢度想自己煮飯落去就有得食噶啦，同埋有好多生鮮超市，買餸又非常之方便。咁我哋呢一期嘅單位當時中信新城嘅話咧，係按照我哋西班牙嘅風格嚟設計嘅，所以我哋立面睇起嚟其實都非常之 OK 嘅。係啊，唔錯啊，其實係啊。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入去屋苑睇下入邊情況點樣先。好啊。隨回望曾屬於彼此的晚上，紅紅仍是你贈我的心中豔陽，如流傻淚，期望可體恤兼見諒，明晨離別你，路也許孤單得漫長，一瞬間太多東西要講，可惜即將在各一方，只好深深把這刻盡凝望。來日縱使千千闕歌，飄於遠方我路上，來日縱使千千晚星，亮光今晚月亮，都比不起這宵美麗，亦絕不可使我更欣賞。因你今晚共我唱。Hello， 粉絲朋友們，我哋依家就嚟到屋苑入邊啦，可以睇到呢個花園非常之靚啊，青。係啊。咁呢個屋苑啲樹我睇生到咁大，係咪已經交樓得幾耐噶啦？係因為咁樣嘅呢個中信新城咧，佢係咁樣，佢最早之前賣咧係13年賣嘅，佢即係15年交樓，15年，到依家咧差唔多都係10年左右，係啦，冇錯。同埋咧可以睇得到，其實佢呢邊嘅入住率咧係呢個
華人區，即係高鐵站呢個板塊嚟講係入住率最高噶啦，差唔多有60%幾到70%左右噶啦。咁係，我夜晚有時經過呢度，哇真係燈火通明喎，所有屋基本上開晒燈，所以入住率應該人氣好旺咯呢度。係冇錯冇錯，同埋呢啲屋苑花園可以睇得到咧，即係睇呢啲綠植啊。其實我想問下你啊，呢度哥，你識唔識呢啲綠植啊？叫咩名咧？哇！呢度品種太多啦，真係怪我自己學識唔夠淵博啊！唔係話好識啊，但係我睇到起碼大大小小，起碼30-40種品種唔同嘅樹木都有啊。係，最重要一點啦，我唔識佢都好啊，但係佢嘅高度好高，證明佢綠化夠好啊嘛，係咪先？係冇錯冇錯，但係綠化高咧，相對嚟講咧，你喺入邊平時散步啊，或者空氣都會好啲咯。咁係，梗係。咁呢個小區入邊，即係呢個屋苑入邊有冇嗰個游泳池啊？同埋有咩其他嗰啲遊樂設施啊？哦，有，佢咁大屋苑梗係有游泳池啦。小區呢度有游泳池嘅，夏天嗰陣時就會開放噶啦。好快咯，依家4月份差唔多就過1個幾月就可以。係啊，一般都係5·1流動節前後佢哋就開始噶啦游泳池。係喎係喎，呢度哥睇下，想問下你，點解前邊呢個花園中間係咁樣嘅咧？哦，呢個就係叫做下沉式嘅園林啦。哦，以前先有噶，依家好多開發商都唔捨得用呢啲咁嘅設計，因為呢啲好嘥錢噶。係咁樣嘅話，俾業主帶到個好處係咩咧？咁個花園嘅綠化啊，園林景觀就比較立體啲咯，唔會可以咁單調咯。呢啲咁嘅設計，依家就基本上睇唔到啦，市面上。哦，呢個獨一份噶啦，依家係咁樣。但係我哋今日點解要過嚟拍呢一套房嘅咧？因為呢套房嘅話咧，其實喺我哋依家高鐵站片區嚟講，係屬於性價比非常之高一套大平層啦。係，如果依家係有粉絲朋友需要買呢啲大單位嘅話咧，呢套單位真係好抵攬嘅，因為呢個業主當時佢係一手買，佢係自己住啊，而且呢套房都係佢嘅發家屋嚟㗎。係，買咗呢套房之後賺咗唔少錢，依家換咗別墅，所以先話諗住攞出嚟賣嘅。同埋佢當時同我講啊，佢話當時自己住，裝修就花咗好多心機。而且仲抌咗唔少錢，佢同我講裝修當時已經係使咗30-40萬，咁當時30-40萬好多噶。係啊，所以我就好期待咯，我就好想睇下佢呢套房入邊裝修成點咯。咁我哋事不宜遲，上去單位嗰度睇下先啦。好啊，出發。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單位嘅門口啦。我同阿呢個哥一齊上咗嚟，出咗 lift 口，佢呢度咧係2 lift 4戶，好似係2 lift 4戶嘅。係。其實呢個我想問下佢呢一間房依家業主係咩情況咧？好，粉絲朋友，咁睇房之前咧，先大概同大家講下呢套房嘅情況先吓。業主嘅話咧，當時係買咗呢套屋之後就賺咗好多錢啦。咁依家佢就已經搬咗去入住個別墅啦。哇！所以咁依家賺到錢，咁呢套單位放喺度又冇咩用，又唔捨得出租，咁所以佢就諗住就放咗出去啦。咁等陣我哋都可以睇到，當時業主自己住嘅呢套單位，當時佢裝修都使咗成30-40萬人民幣噶。所以說裝修得保養得非常之好嘅，係嘅。呢個哥啊，啱先我哋入嚟可以睇到，真係呢個門口呢個位置，其實佢冇裝鞋櫃嘅喎。哦，咁啲大戶型梗係唔使裝鞋櫃啦，專門嘅呢邊嘅衣帽間噶，出門呢度係啊。係咁勁嘅。我同你哋介紹下啦，一入門嘅左手邊呢度咧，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呢度係做咩咧？儲物櫃啊，鞋櫃啊，全部都做好晒噶啦，同埋呢度仲有個衣櫃掛衣區，因為我哋平時出去嘅話，如果啲衫大衣係嘛，係有啲污糟，但又唔想洗住先，咁咪可以放喺呢度咯。出門口嗰陣時候着翻件大嘅外衣外套咁就出去咯。咁呢度入門嘅話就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呢度當時業主仲好有品味噶，你睇下冇？全部呢啲飾品嘅放飾品呢啲櫃女仔放嘅化妝品都可以擺喺呢一度。跟住呢邊仲有一個全身鏡出門之前，睇下今日嘅OK 個妝容係嘛 ，OK 先出門口啊嘛。所以當時係啦，呢個業主當時裝修都係用咗好多心機嘅。係啊，咁呢個一入門就有個衣帽間啦，出入啲衫同埋鞋就有好多地方可以安置咯。係啊，咁我哋入嚟再睇下其他位置。OK 啊，咁好啊。除咗衣帽間咧，入到嚟呢一個咧係第一間房。呢一間房咧佢係真係。業主當時佢自己隔出嚟，都係屬於半贈送嗰啲面積啊！呢間房呢個哥，其實你佢之前佢係佢女住嘅，但係佢依家咧你後期咧，其實你覺得可以做成咩房間比較適合？呢個房其實喺屋企入嚟嘅第一個位置，我覺得可以做一個公共空間啦。飲茶嘅話做茶室，係可以。中意打麻雀，你可以做個麻雀房。都可以，係咪？或者你自己中意打遊戲嘅，做個電競房，擺部電腦喺度打機都冇問題啊，又唔會影響屋企入邊嘅人。OK 喎，呢個空間其實我覺得好靈活咯，而且光線又好，
係採光其實唔錯嘅，係雖然話佢前面咧有一啲遮擋，但係佢光線係完全冇阻到嘅。啊，咁 OK 啦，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出到嚟我可以睇到，哇，前面呢度咧亦會有個鏡嘅。呢度哥，我就到咗呢度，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套單位嘅廚房啦，可以睇到廚房嘅位置空間非常之大嚇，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櫃啦。上下櫃都有嘅，儲物空間又大，同埋操作嘅台面都係非常之闊嘅。咁呢個廚房嘅話，當時業主應該都花咗唔少心機去設計嘅。不過呢度我頭先我都唔記得，我仲以為呢個係消毒櫃，其實呢度係一個放米嘅。呢度可以好方便嘅樣。平時咧攞啲米放喺入邊，要食幾多就轉幾下。係啦，冇錯啦。咁而且呢一個廚房佢都係有窗嘅嚇，因為啲大戶型嘅話一定要明窗通風同埋個光線先會夠好嘅。係啊，同埋呢個廚房因為夠大啦，出邊呢個餐廳都一樣係非常之闊落嘅，大家可以過嚟睇一睇。可以喎。你睇呢個餐廳幾大，擺個大圓台冇問題。做個餐邊櫃都可以，而且呢個餐廳我覺得有一個好好嘅地方，呢個樓層中高層，坐喺呢度就可以睇花園，睇遠景喎。係啊，你一邊食飯一邊睇花園幾舒服啊，係咪先？可以喎。仲有一個鏡添，但係覺得咧就其實咧，有啲可惜嘅地方咧咩？可能就少咗一個酒櫃啊。酒櫃咁大個空間係嘛？其實可以自己定製一個咯。到時其實呢個牆面咁闊嘅牆面呢一度，你可以做一排嘅酒櫃。係啊。都冇問題，因為呢度仲有咁闊啊嘛。係啊，呢個後期可以自己加嘅啫，個酒櫃又唔使幾多錢。但可能業主嗰陣時佢唔飲酒咧，生意先做得咁大咧，都有可能飲茶多啲係嘛？係。哇，咁你呢個客廳真係，目前嚟講我睇到呢啲高層單位我見到嘅最大嘅客廳啦。呢個開間我頭先計咗一下個地面嘅磚，呢個開間差唔多6米幾。6米幾啊？哇！我哋兩個喺度打羽毛球都得，喂，差唔多打乒乓球都 OK 喎，真係 OK 嘅喎。其實我覺得，有咁大嘅話，一般嚟講，做一個放電視啊，放個 sofa 啊，其實後邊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擺一啲嗰啲飲茶嗰啲茶几咯，都可以啊。其實我覺得都可以㗎，都 OK 㗎。同埋呢個陽台可以睇下，嗰啲陽台都好闊喎。哇！咁呢個陽台又係依家大陽台，好少見啦。依家啲戶型設計就冇咁大嘅陽台啦。呢個陽台嘅長度又係6米幾喎。係，而且業主當時嘅話，因為自己住啊嘛，你睇。洗衣櫃係，儲物櫃係，全部都做好晒啦。係，個洗衣機就搬走噶啦，賺到錢，但係都係要啲小氣喎。係嘛，自己用開有感情可能。咁呢套房仲有一個最靚嘅就係呢個景觀啦。哇，真係無敵啦呢度別墅區啊！別墅，因為呢個視野嘅話，其實係永久性啊。因為別墅區冇可能拆咗嚟重新起樓噶啦。係啊，所以呢度你係永遠都唔會遮擋嘅。可以睇到我哋遠處嗰座山咧，就係我哋惠陽嘅亞公頂山啦，係我哋嘅福山嚟噶吓，所有人都中意去爬呢座山嘅，佢係有山體公園嘅。山下邊就係我哋嘅惠陽站，我哋應該鏡頭都可以睇得到噶啦，個高鐵站。所以坐呢套單位住喺度嘅話，因為呢個朝正南嘅方向啦，光線又好啦，視野又好啦，而且睇到山呢啲風水角度嚟講都係非常之好嘅。呢度去高鐵站呀，幾近，就一條路直落去就到啦。係，所以你哋喺香港如果要翻嚟嘅話，呢度最方便啦，幾分鐘車程就到翻嚟啦，係咪？OK 嘅喎，其實真係睇到呢個裝修，真係佢當時話你話30-40個，我覺得真係使都唔少嘅喎。面積始終都夠大買，148平方。咁 OK 啦，我哋依家睇另外一間房咯。呢一間房咧就入到嚟嘅，佢呢個都係比較細嘅一個次臥啦。佢應該做咗書房，我睇到有個書台咁樣。係啊，佢應該係之前俾佢小朋友住用噶嘛，小朋友呢度可以寫作業咯。呢啲櫃咧就可以平時放一啲書啊嘛，同埋呢啲櫃入邊都可以放書嘅。其實呢個空間就專門做成一個書房嘅感覺，即係俾小朋友寫作業嘅。佢因為啲房間唔大啊嘛，同埋冇地方放啲床，就可能專登俾小朋友用噶啦。但係咧佢都 OK 嘅話，平時喺度寫下作業啦。你睇下個小區園林啊，個景觀咧，其實都好放鬆下咯。係啊，光線好好，最緊要係呢套房嘅光線靚。係，我哋依家都係屬於嗰個中間樓層，都係唔算中間都差唔多都係中低啲。我哋依家已經係4點半啦，下晝。哦。係啊，咁呢個採光係冇問題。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公廁嘅位置嚇。咁業主當時都係做咗隔斷處理啦、乾濕分離啦嚇，馬桶、淋氧呢啲全部一應俱全噶啦，保養得仲係唔錯嘅。入嚟就唔使話點執啦，呢個洗手間可以喎，其實喺入邊沖涼啊，同埋有乾濕分離，相對嚟講都用起嚟比較舒服啲咯。係咯，係啊。
啊 OK 啦，入邊呢度仲有3個房間啦。哇，咁呢一個又係作為一個應該俾長輩住，我覺得都 OK 嘅，因為呢個利用咗呢個飄窗啊，做咗一個地櫃。呢度有儲物空間，呢度擺張床俾老人家住，都夠呢個房係咪？光線一樣都係好，可以睇我哋小區嘅遠景。係啊，咁呢度已經係屬於第3間房咯喎。門口個醫務間唔算啊嘛，入嚟1間2間，呢個第3間。係第3間啦。咁 OK，我哋依家睇第4間啦。第4間。係第4間呢個咧，佢哋係朝南嘅，都係屬於次臥，即係我哋嘅客廳隔離呢個位置啦。呢個房間相對嚟講就會大少少，差唔多應該有10到11個積左右咯，係差唔多㗎。做到到頂衣櫃喎。係，佢衣櫃係做到頂㗎啦，可以睇得出嚟啊，完全唔同㗎。但係其實咧有冇發現喎？除咗我哋個客廳佢做咗吊頂，其實佢每個房間都做咗吊頂㗎。因為個屋夠大啊嘛，高度又夠啦。即係層次感好啲，咁吊咗好睇啲。其實喺呢啲裝修去睇得出業主其實品味係 OK 嘅，同埋呢啲吊燈啦，佢每個房間都係做呢啲即係有藝術嘅咁樣吊燈，唔係普通過依家嗰啲頂燈咁樣，係完全唔同嘅。同埋呢個朝向咧都係睇小區園林，即係睇別墅景嘅，即係點講咧？即係你依家呢個單位，我覺得咧前後咧一邊係花園，一邊係別墅景，我覺得係非常 OK 嘅。係啊，呢套房景觀真係唔錯，係變得好靚。係，仲有一個主人房啊，睇下咩情況啊 ？OK， 我哋睇下。係最大嗰個啦。哇！呢個主人房，哎呀，主人房嘅門都唔同啊，子母門啊，子母門，我第一次見人哋嘅主人房係子母門。係喎，因為門都咁大 ，size 夠大啊嘛，先至襯得起呢個門咯。哇！呢個主人房大好多啊，覺得超大超誇張啊，真係。哇！呢度冇米擺啦，你2米嘅床都隨便擺啦，係咪啊？而且佢呢個早期嘅設計，呢個飄窗可以帶咧，飄窗係做一排地櫃，又可以做好多儲物空間。係啦，景觀一樣都係朝南，又係靚咯。哇！正呢個洗手間，我真係別墅嘅洗手間都係咁大啫。呀，好似即係同嗰啲酒店式嗰啲酒櫃咁樣。哇！呢個浴缸 OK 喎。係浴缸。係啊。大按摩，哇！當時呢個業主真係懂得生活啦，享受生活啦，享受啊！兩個人喺度已經融入咗 ，OK 冇問題啊。其實有咁大我咁大隻入去都冇問題嘅，應該好少見我哋介紹啲單位話入洗手間，我哋2個人企喺入邊介紹嘅，呢個單位就做到啦，完全做得到，仲有好大嘅空間，同埋啲馬桶我睇到，電動嘅，係全自動電動嘅，智能馬桶啦呢啲啊，係啊。同埋咧，除咗我哋嘅洗手台啊，有個鏡你可以轉翻嚟睇下攝像頭睇轉翻嚟。當時我覺得呢個業主應該都係好錫佢老婆呢邊化妝櫃呢啲又可以放飾品啊，係嘛？係可以擺香水啊，擺啲咩啊？哇！呢啲櫃全部都 OK 啊，好錫老婆應該 OK 嘅喎，老婆一邊老公喺度泡緊入邊嘅呢個。浴缸係嘛？入邊老婆喺呢邊化妝係嘛？其實都係好恩愛啊，享受啊，係啦。所以話有錢係世界，我哋唔明就咁樣嘅啦。係咁 OK， 咁呢套房大致嘅情況就睇完啦。咁我哋出嚟同大家做個總結。OK 啊，冇問題啊。咁呢套房嘅話咧就係148平方啦。咁目前嚟講，當時裝修就花費咗唔少錢嘅。其實我哋頭先都睇到，其實保養都還 OK 嘅。最多都係自己買翻啲家私電器。其實就唔需要話投入太多就可以入住噶啦，係咪？你覺得點啊，青？覺得唔錯咯。其實同埋嗰啲裝修，其實雖然話同埋依家啲簡約風唔同，其實佢呢啲咧就係當時幾年前嘅歐式少少，係幾年前嘅裝修風格，其實真係使咗唔少嘅心思同埋啲錢嘅。同埋我哋啱先喺客廳嗰度咧，我哋真係冇介紹到啊，佢呢個客廳都係用中央空調㗎。係啊，呢啲最起碼你都要使2萬幾3萬，仲有因為你咁大嘅空間不舒服啊嘛，係啊，即係點講咧？我覺得話 OK 咯，即係如果你想買翻嚟自己住一家人口比較多啊，或者你哋公司如果係買翻嚟做一個咩節假日嗰陣時搞活動啊，即係翻嚟上一次玩啊，度假都 OK 嘅，其實係咁。今期咧節目咧，我同呢個哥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對我哋嘅呢套房咧感興趣嘅話，可以掃我哋上翻嘅二維碼，訂閱我哋嘅頻道，都可以聯繫我哋嘅工作人員，約我哋過嚟睇呢一間屋。然之後咧，同埋咧，我哋喺深圳國泰口岸咧，全部都有專車接送嘅。係嘅 ，OK。咁今期就到呢度咯。OK， 好，粉絲朋友們，拜拜啦。拜拜。你第一次配合我。